好啦，咁啊，繼續嚟裝窗啦。咁其實咧，要上嘅嘢咧，要收螺絲、要轉窿嘅嘢咧，就已經做晒噶啦。係啦，咁啊睇睇啦。咁首先就包括咧個底框啦，個底框咁啊6寸嘅底框。咁之後咧就再加上咧一個三軌道嘅一個窗框，係啦。跟住咧，然之後咧上面咧亦都有一個咧，就係一個內掩窗嚟嘅，係啦。咁啊拆咗隻窗肉嘅啫，係啦。跟住，然之後呢一邊咧，左邊咧就會有一個咧冷氣嘅風箱，係啦。咁啊，呢個就係擺個窗肉嘅，係啦。嗰個燙窗嘅，咁啊燙窗同個散熱機咧，就呢度咧就起碼咧差唔多成尺啊10寸嘅距離噶啦。咁啊散熱都足夠噶啦，係啦。咁啊就睇睇啦。咁呢一度咧，咁因為咧其實一間公屋咧，佢個露台咧有呢個凹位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驚佢咧就同埋咧佢冇拆鐵框嘅，個鐵框咧就其實咧就喺同一個窗邊啊，大概有2寸到嘅距離嘅啫。所以咧呢一度咧其實咧係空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嘅做法咧就係咧就首先咧就呢一度咧其實咧就有咧4口咧螺絲咧係啦，就會收落咗呢一個牆身嘅。另外中間咧會有2口咧，呢一個咧，呢2口咧，其實咧係冇收落牆身嘅，係啦。你見到呢度鬆鬆地嘅，其實咧係純粹咧係頂住穿過一個鋁框，咁啊頂住一個瓦仔嘅，係啦。咁即係話咧，一個咧就係收落去嘅力啦，一個咧就係頂住嘅晾住嘅力啦，咁就令到呢個窗框咧就好穩固噶啦，係啦。咁同埋頂住嘅力咧，亦都令到咧佢唔會咧嗰啲螺絲牙咧就會令到咧嗰個窗咧裝上之後咧就唔會中間凹咗落嚟咯，係啦。咁啊就可以承受啲力咯，啲力就會射晒落呢一個底度咯，係啦。咁樣咁啊，跟住咧同埋呢一個收螺絲收落去嘅原因咧，就係咧，其實呢度咧係得個好邊邊嘅咋，係啊。如果你呢度收螺絲咧，驚收爆啲牙仔，咁同埋中間又冇螺絲嘅話咧，咁就驚唔安全，咁所以咧就呢度都會收個3口落去咯，係啦。反而側邊就冇收咯，咁我就驚收爛啲牙仔，係啦。咁啊，另外咧就左邊咧就有4口嘅，係啦，咁就左右咁收噶啦，係啦。咁啊，呢度咧就冇辦法噶啦，因為呢度咧已經係突咗出嚟噶啦，係啦，係啦。咁樣咧，呢度咧就只可能收到3口嘅啫，係啦，就全部都係晒側邊一度嘅。你見到咧呢個係歪歪地嘅，其實歪歪地嘅原因就係因為咧要打斜咁收落去咯。如果打直收嘅話咧，有機會咧呢一格瓦仔咧係爆硬噶啦，係啦，因為學得好薄噶咋，一轉落去咧，佢一收咧，佢就會有啲力咧，就會向周圍就逼出去咧，咁可能就會逼爛個瓦仔咧，咁就又好麻煩噶啦，係啦。所以打斜收咁啊，之後咧就會打翻玻璃膠咧，就封翻晒佢噶啦，係啦。咁啊，而家咧就好穩陣噶啦，即係掹佢咧都唔喐噶啦，係啦。咁另外咧就呢個底咧，其實咧底咧就收咗幾口自中螺絲咧，就收實咗一個鋁索板嘅。咁鋁索板咧一整塊就唔夠長嘅，咁就2塊就搭起咗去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呢度就開咗個噏啦，避開一個鐵框啦，呢度亦都開咗個噏啦，係啦，咁樣就令到呢啲水咧就唔會入落嚟咯。咁之後呢度都會打翻玻璃膠收口嘅，係啦，咁啊跟住就度翻個一個平水啦。你見到咧呢度咧係近我依邊嘅，即係話咧其實咧一個鋁索板咧係斜地出去嘅，嗱斜地出去個原因咧就係咧就防止啲水咧就倒流咯，係啦。係啦，呢度咧就平平地，因為呢度高少少嘅，係啦。咁啊，呢度就會斜翻出去嘅嗰邊嘅，係啦。咁啊，至於呢度咧，係啦，呢度都係斜翻入嚟，即係斜出去嘅。係啦，斜出去咧嘅好處咧就係水就唔會流入嚟咯，係啦。咁樣就即係就唔會嘈到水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上面咧就係個內掩窗嚟嘅，內掩窗咧咁就收3口螺絲喺頂啦，跟住右邊咧亦都係收3口螺絲啊，亦都係斜地收啦。咁之後就將塊窗肉上去咯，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呢一度咧就係個窗框啦，呢個就係嗰個冷氣風箱窗框啦，維修箱啦，係啦。咁啊，呢度就有個窗肉啦，之後就擺上去就得噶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呢邊咧就會避翻嗰個避翻嗰個冷氣喉啦、冷氣來去水喉啦、珠上喉啦，係啦。
咁啊之後咧就呢一邊咧就會封濾索板啦，跟住呢一邊打側又封濾索板啦，咁之後裝槍肉啦，跟住全部打膠咧就 OK 噶啦，係啦，最緊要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咧一定要打滿膠啦，係啦，係啦，咁啊要駁牆嗰個玻璃膠嘴咧就打滿晒佢啦。因為呢度咧係最有機會游水就會儲水嘅，係啦，之後就會攞塊濾索板就封咗呢個口去咧，咁就應該咧就美觀啲咯，係啦，咁樣係啦，咁啊，而家咧就要掃一掃個地下啦，因為咧轉咗好多窿啊，搣晒啲貼紙啊，就好多一啲垃圾喺度噶啦，係啦，咁啊掃一掃佢咧，之後就因為就要打玻璃膠同埋裝槍肉，係啦，咁啊搞掂噶啦，呢度就好，同埋封埋濾索板，係啦，咁啊 OK。